咗呢個位，咁多架呢叫蜘蛛車啊，好多架蜘蛛車喺度裝緊鋁板。蜘蛛車，你上咗去咧，喺上面玩手機唔食嘢嘅，唔知你有冇做嘢喺度？不過冇所謂啦，鋁板咁大件鋁板，冇罅窿㗎。咩啊？頂底有冇罅窿啊？左右冇罅窿。你叫拉唔拉流咁所謂啫，冇所謂㗎。梗係有所謂啦，大佬。唔啱咪換個塊，唔啱咪戒咯。戒你老母閪冇得戒啦嚇，冇得戒。唔知㗎，啲順序咁撚遠都睇唔到嘅，當時點都唔使講手風㗎啦你起碼望落去順眼啦，掛好咁多下哇。你上面望到好起級，你下邊都睇唔到嘅。呢就係高嘅好處啊！玩飛機啊，飛機降落好似去咗九龍城啟德機場咁近啊！你喺度跑到幾遠啦？呢度跑道中間嚟嘅，做咩？佢兩咁你做中間呢個？佢兩邊飛嘅，有飛上飛落嘅。好撚嚟，車撚嚟。使乜簽名啊？哇！我排到先可以食飯啊！咁撚多人啊！哇！飯都臭啦，咁晒化哇！犀利啊！咁撚多人上安全堂，開安全會啊！喂，唔好失散啊！一失散咗，唔知邊度揾翻你啊，大佬！揾開下午未撚見過嗰啲場面。咁啊，喂，或者下面冇人啦，冇人做嘢嘅點解？帶馬俾業主睇，咁撚多人做嘢㗎，真係曬馬都唔知佢條撚樣喺度噏乜撚嘢，聽唔撚到佢講嘢。咁撚多人喺度，你老母攞啲演唱會音響嚟先得㗎。你老母真係黐撚線，幾撚陣人喺度鬥鬥，真係唔知佢做乜撚嘢，幾撚激動啊！老資本主義，幾撚嘢喺度，幾撚老母嘢！必然。而家係教啦，實際教啦。要向佢表達意見。係啦。